我哋而家就去緊呢個黃會山，呢個 tour 就要提早 book 嘅。而家個 main block 就喺度裝修緊，裝修到2032年啦。This is a story about a building standing high above the banks of the Ottawa River. 呢度係 West Block， 咁就係暫時嘅 House of Commons 嘅所在地。啱啱就喺呢一個 House of Commons 度出返嚟啦，入邊冇得錄影，所以睇下相啦。自己嚟參觀啦！記得上網 book 我，但係因為而家中間呢度就裝修啦，咁所以得前後咁樣嘅啫。有咩感想啊？幾有趣啦，都睇下個 building 入邊嘅建築。了解下呢個議會嘅運作啊！呢度淨係條小路可以落到條河嗰度。首先呢，就要兌換咗一張飛仔先，跟住就可以跟住個黃色進入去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睇下呢個加拿大嘅皇家鑄幣廠鑄咗幾多幣先。你好似放監樣啊！跟住請進。喺呢一個酒店旁邊就有呢一個 Google 打卡位，超靚的，極度推薦嚟呢度影張相。哇！我想講隻腳有點發麻。我要哇腳軟啊！
我驚部電話跌落水啊！